慈善一點通，主持黃曉霞。今日嚟到慈善一點通嘅時間，我係黃曉霞，藍力通顧問有限公司嘅負責人啦。多年嚟都係從事慈善團體機構嘅管理人員啦，而家係幫慈善團體同中小企咧做一個諮詢顧問嘅。咁今日咧我係請嚟嘅就係我救命恩人，係啊，係啊，麥偉傑醫生係啦。咁啊就係腦神經外科嘅醫生。咁佢病人咧就由0至100歲都有噶。而家咧就其實係一位私人嘅執業嘅腦神經外科醫生啦，亦都曾經咧就去任職威爾斯親王醫院嘅顧問醫生，亦都擁有咗20年嘅經驗。咁佢喺咧美國咧西雅圖咧深造微創脊椎醫生，如果我讀錯話俾我聽下，和腦底腫瘤手術啦。咁現任係中文大學外科臨床副教授。咁啊仲接受咗多個傳媒嘅訪問啦，香港電台啊、無線電視啊、開電視同埋星島日報等等嘅，主要係分享咧腦病患嘅知識同經驗，幫我哋市民打氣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咧有特別日子喎，麥醫生係啊，咩日子咧？係啦，咁就係啦，聽日咧就係世界老年痴呆症宣傳日，亦都話叫做咧世界老年痴呆症日。咁呢一日咧，其實咧全個世界咧有60個國家同埋地區咧係組織咧一系列嘅活動去宣揚啊，或者宣傳老年痴呆症嘅一啲關注嘅，係啊。咁啊，依節俾我講多啲少少嘢啊，麥醫生，同埋係啊，等我講下先。咁這麼近啊，那麼遠啊，我從來冇諗過咧，醫生同我一個好近嘅距離啊。咁我自問咧記性係非常之好嘅，係啦，即係咩無謂嘢我都記得啦嚇，過目又不忘啦，係啦，身體幾年嚟都冇病嘅，但係咧，係有一個階段咧，我就突然間頭暈啦，咁啊覺得唔舒服喎，咁就以前唔舒服，你估我會做咩？咁啊西醫最唔中意我咁做噶啦，就係我會咧去飲銀橋啊，食銀橋羅漢果係啦咁嘅嘢，咁或者走去瞓覺啦。咁舊年咧我就覺得自己特別疲倦，咁可能多嘢做，我覺得。係啦，咁就放工之後翻去咧，就一路就瞓覺，咁啊好誇張，由晚上嘅8點瞓到凌晨嘅2、3點，咁啊起身做咩咧？起身就沖涼啦，沖完涼之後咧就走去跑步，係啦，成件事就好顛倒嘅，咁一瞓又再瞓到8點，咁啊覺得好似我直接講咧，自己好似死咗噶嘛，即係瞓到死，完全冇晒知覺，唔使去廁所。咁呢件事咧就持續咗，我諗9個月，係啦，咁樣，咁啊直到咧我自己覺得可能工作好忙啦，咁有一次就去眼鏡鋪，咁我就有個外國車牌咧就要續，咁佢就要睇你咧點解唔使戴眼鏡，因為我以前做即係做咗 LASIK 啊嘛，咁就佢話要有一個驗證咁樣，咁我驗光師咧就話佢其實係某大學嘅教授，係啦，咁佢就話幫我發現懷疑我隻眼壓過高。咁佢就話唔知你會唔會係青光眼？咁我就嗰刻就真係呆咗啦。咩叫青光眼咧？咁樣，咁我就去問佢。咁眼科嗰度咧，即係個驗眼就話我唔係醫生，我唔會去睇嘅，我就係教書嘅啫。你不如去翻眼科醫生度睇啦。咁咧，我同一般人一樣咧，我都因為嗰陣時係疫情啊，我覺得冇乜特別嘢，不如我就唔睇啦，係啦，又唔覺得有咩唔舒服。咁同埋咧喺個眼球入邊咧有一條紅色嘅血絲，咁我可能嗰陣時我都俾你睇過一條好紅色嘅血絲。咁我就諗咁呢個叫眼壓高啊，真係唔識喎。其實呢件事唔知係啲乜嘢。咁有一日咧，我喺今年嘅2月16號咧，我好記得就係我放工翻嚟咧，我就諗住去翻咗屋企做睇個計劃書啦。咁我第一下咧就係踩落嗰個 escalator，即係扶手電梯度。第二下咧就有人同我講：喂，你暈咗啊？要做手術啊？咁好似不省人事咁樣。咁但係嗰刻咧，我係唔識驚嘅。原因係點解咧？因為我都唔知道點解。總之咧，個短期記憶好似冇咗咁樣。咁個片段上咧，有啲時序我都記鬼錯晒啊。OK，咁我有啲嘢咧，可能麥醫生都知啊。我成日 send 嘢俾你咧，不斷 send 咧係用另一個電話聯絡嚟嘅，即係聯絡你另一個就係講啲病嘅嘢啦。咁我 WhatsApp 咧就喺4月咧再攞翻佢出嚟睇翻我講嗰啲嘢。其實有陣時呢啲嘢不斷重複㗎，一句説話咧係嘛repeat 幾次咁樣啦，係啦咁樣。咁之後咧我就記得你講過嘅嘢，但係淨係記得嗰啲啫，係啦。咁記得你話俾我聽隻眼會腫啦，係啦，係嘛？咁我
就好鬼緊張，知唔知緊張咩啊？樣唔靚咯，咁我就叫個 friend，我就話喂，不如我幫我咧整個 mask 啦，仲要係綠茶嘅 mask，因為咧可以抗即係消腫咁樣啦，係啦咁樣。咁啊另外咧又整個嗰啲唔知網布啊，笠住自己個頭，咁諗住自己靚啲啦，係啦咁樣。咁呢啲其實同咧有咩有關咧？即係同美容有關啦，係啦咁樣。咁跟住翻到屋企之後咧，咁做完手術啦，我就覺得個頭有啲痛啊，咁我就一路就懷疑緊你，OK？我懷疑緊你個手術做得唔好啊，咁我就一路諗，咦咁點咧？咁啊成日都問你，你就話聽冇嘢，咁啊唔知你記唔記得？你又話叫我影相俾你睇啦，冇嘢啊咁樣。咁後尾有一次覆診咧，咁啊醫生同我講咧，即係我哥同我去覆診嘅，佢就話其實你上咗3粒螺絲啊咁樣咯。咁我就話，我冇聽過你講呢句説話。咁啊，我哥就話其實佢有講㗎，不過你冇留意啦咁樣。咁我個做法就係由我平時打側瞓咧，我好中意瞓埋一邊嘅。咁我而家就打平瞓咯。咁打平瞓咧唔使學好耐，學幾日啫。咁我就打平瞓就變咗冇頭痛啦，係啦咁樣。咁啊同埋你講咗一句咧，令我好深刻。你話會慢慢適應咯。呢3粒螺絲會慢慢適應。咁啊到咗今時今日咧，其實佢喺我生命中咧冇乜特別嘢，因為我一啲都唔痛啊，係啦咁樣。咁食藥就會搞到手震啊、甩頭髮啊咁樣啦。咁我就買咗好大量嘅防脫髮洗頭水，逐樣試。咁但係可能一日都甩過8條噶。係啦，咁我成日都問你㗎，我話點鬼搞，即係一路都甩頭髮，咁點算咧？咁同埋而家咧，其實叫做康復咗啦，咁但係我就本身就好怕啲強光啦，咁我就都揾翻自己以前嘅太陽眼鏡出嚟戴嘅。係啦，型啲之餘就係驚啲閃光會影響到我啦，咁樣。咁啊之後就好多朋友就話：喂，你呢個係大手術嚟嘅喎。咁我其實嗰刻先知道，原來呢個叫大手術，同埋頭蓋骨。其實呢啲嘢咧對我嚟講都唔知係咩嚟嘅。總之就做完啦，係啦咁樣咯。係啊，喂，麥醫生，我講咗咁耐啦，咁啊你又遇到一個咁既唔知係咪要勇敢啊，既貪靚啦，亦都好中意問問題啦，或者啲問題我自己都不斷喺度處理，不斷喺度自己解答嘅。咁你覺得腦其實究竟係啲乜嘢啦？咁樣係啦，咁啊多謝你嘅包容先，我不斷喺度問嘢，係啦。好嗱，腦係啲咩啊？呢個係一個好抽象嘅一個問題。咁但係其實腦係我哋一個叫中樞神經嘅一部分，咁同脊椎都係一個叫中央嘅神經嘅一部分嚟嘅。咁當然你個人嘅思考啊、活動能力啊、睇嘢啊、嗰個接收啊，都係全部靠個腦啦。咁你嘅記憶啊，咁都係個腦嘅功能之一啦。咁當然，譬如一啲組織例如腦幹，咁就係一個人醒唔醒啊、心跳唔跳啊，咁有冇話即係一個正常嗰個人咧要 function 一定要靠個腦幹，咁腦幹功能好緊要咯。係，咁即係腦幹啦，咁樣講係咪啊？咁我就見咧腦科醫生都有成90位嘅喎，咁佢哋嘅專科咧又做檢查、診斷啊，頭先你講嘅大腦啊、脊髓啊、肌肉啊等等啦，中風啊、柏金遜啊，或者係數之不盡嘅，係啦。咁腦神經同腦又點樣解釋咧？係咪腦入邊嘅神經咧？咁樣咯。嗱，我哋嗰科其實叫神經外科啦，咁其實我哋就包括幾樣嘢嘅，即係做腦嘅手術啦，仲有啲脊椎嘅手術啦，咁包括譬如脊椎嘅腫瘤啦，或者譬如大家常見嘅一啲坐骨神經痛啊、椎間盤突出啊、一啲退化病啦，咁嗰啲我哋都會處理嘅。咁有一啲叫周邊神經嘅病，例如譬如有啲人可能譬如手腳佢都可能生咗一粒粒嘅嗰啲神經瘤啊，或者譬如有啲外國有啲醫生會處理好多啲叫做譬如腕管綜合症啊，咁嗰啲都會處理埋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全身嘅神經。中央神經包括一條周邊神經，如果要動手術嘅，我哋都會處理咯。即係犯一粒粒嘅嘢喺一個身咧，其實就可以處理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即係如果係神經瘤啦，即係當然你如果其他咁嗰啲就即係要 check 咩原因咯。好啊，不如一陣翻嚟我先講下點樣救翻我啦，好嘛？咁今朝咧我哋都有個朋友咧就問我，即係都同樣都患到一啲血管嘅一啲唔舒服啊，啲疾病啊咁樣，咁佢就問我介唔介意分享，我就話唔介意，因為我今日都特登請阿麥醫生嚟做分享，因為我希望呢更多嘅市民知道啦，其實我哋及早預防勝於治療，即係總之有任何嘢就即刻去睇醫生，同埋揾一個積極尋求嘅一個協助嘅方法，係啦。咁我去咗廣告先，跟住第二節翻嚟慈善一點通。